大家睇下，我今日帶大家睇嘅呢個小區嚇，佢哋嘅水池下面咧，居然生咗咁多蝌蚪啊！我唔知白話係咪叫蝌蚪啊，但係真係好想捉幾隻翻去俾我仔玩下。咁我哋今日睇嘅呢個小區都比較得意嚇。我記得上一期咧睇咗隔離嘅永怡醉豪園啦，咁而家就係打骨折嘅8888一平方，咁喺成個博愛七路板塊嘅小區入邊咧，售價就係最低噶啦。咁變成咧就其他發展商嘅客咧就俾佢哋搶晒係嘛？咁優惠呢樣嘢咧，人哋做咗你就要跟嘅。咁我哋澳豐天宇就非常生性啊，即係我今日嚟嘅呢個樓盤嚇。佢由之前咧一路賣緊18000幾，降到16000幾，咁而家咧就正式降到10000幾，咁10000幾嘅貨咧，仲比之前賣16000幾嗰啲仲要靚啲，就係澳豐天宇嘅5座嘅單位嚇，我面前嘅呢一棟，咁佢之前賣緊2、3棟咧就係前面嗰邊嘅，咁前面咧就係比較靠近博愛路。樣板間我哋之前上到去咧，亦都非常明顯可以感受到博愛路嗰啲車聲係比較影響生活嘅。咁而家賣緊嘅5棟嘅特價房咧，就冇呢方面嘅問題。而且單價喺11000幾左右一平方。可能有啲人覺得11000幾同8800幾咧冇咩對比性係嘛？但係大家記住啊，我哋呢邊咧品質嚟講係高於醉豪園嘅。另外一個咧就係佢係帶埋全屋嘅精裝修，而且裝修所用到嘅嗰啲料咧都係靚料嚟嘅。咁樓價嘅打折方面啦，唔單止，佢仲要送埋你全屋嘅家私電器。總共咧有23件套嘅，亦即係話呢間屋你買過嚟咧，你唔使自己去置辦家私電器，亦都唔使你去裝修，直接拎個包就入去住得噶啦。咁呢個23件套嘅價值咧，至少咧都有2到3萬蚊嘅，所以發展商而家嘅誠意咧係俾足嘅。咁呢一個盤最大嘅一個賣點咧，我覺得就係佢嘅小區係做得比較企理嘅，整個容積率咧係1.6嘅。因為我哋中間有好大部分都係做咗啲別墅，所以容積率低，意味着咧住嘅人咧就唔會太多。入到嚟咧，你感覺係非常安靜、非常舒服嘅。而且我哋依山而建，成個樓盤咧係有少少坡道一路行上去。咁發展商咧，亦都係澳門發展商比較注重風水嘅。喺我哋中間呢個水景咧，係整咗一條溪流咁樣嘅水景樣式。而且收埋呢啲棧道你行喺呢個棧道望下呢啲水景，感覺真係非常舒服嘅。咁第二個咧，講翻博愛七路呢一個板塊嚟講，對於有車嘅人咧係非常方便嘅，因為靠近呢條中山城區嘅主幹道，所以無論你去東區去西區都非常方便，包括去火炬區嚇。咁我哋雖然話博愛七路區份上屬於係火炬區，但係我哋享受嘅配套同東區係冇差別嘅。我哋開車去到東區嘅博覽中心咧，就只需要5分鐘。咁5分鐘呢一個車程嘅範圍內咧，你仲可以去到而家東區火炬最 hit 嘅2個商圈 Coco City 啦，以及富益城。咁去到博覽中心咧，就會有3宗巴士啦。無論你係翻深圳、翻香港咧，都係比較方便嘅。咁博愛七路呢一個板塊一直咧定位都係一個富人區改善片區嘅。好多人都唔明白點解叫做改善片區。其實最簡單嘅一個方面，大家可以去對比中山嘅西區同埋博愛七路呢一個板塊嚇。咁而家西區無論係彩虹片區又好，或者係富華片區，其實多數樓盤都係賣緊89平，最低都係去到120平嘅呢個積數。咁我哋呢啲統稱叫做偏供需嘅一啲上車面積段啦。但係喺博愛七路咧，面積超過85平至200平嘅呢一個戶型基本上每一個樓盤都會有呢種產品嘅。所以佢嘅針對性係比較強嘅，就係針對一啲想要換屋、想要住得更好、更舒服嘅呢一啲客群。所以因此我哋澳豐天宇佢嘅定位都係同樣嘅一個改善類嘅產品。大家見到無論園區又好，或者係1樓呢一個大堂入邊所用到嘅裝飾、入邊嘅環境，佢到夏天咧都係封閉式嘅，入邊公區係有開空調嘅。咁整體入到嚟嘅感覺咧，就係比較高級嘅一個小區。
咁澳豐天宇呢一個樓盤咧，一直以嚟都賣得唔好啊，清咗好幾年都有啲清唔喐嘅。最主要原因咧，我覺得係兩個方面。第一係佢嘅定價係過高嘅，之前開盤咧開18000幾到23000幾啊，一開盤咧就中上疫情。咁喺而家呢個大環境下，個個發展商咧都已經打緊骨折嘅情況底下咧，佢呢邊嘅反應係比較慢嘅。直到而家先開始降價，所以錯失咗前2年清庫存嘅一個環境。咁第二個方面就係佢之前賣緊嘅2棟同埋3棟咧，因為係小區外環靠近博愛路，上到去確實噪音係比較大。咁好多人覺得攞住咁樣嘅價錢咧，買到呢啲咁大嘅不利因素嘅一個屋苑一個單位咧，大家就梗係覺得唔值啦，係嘛？但係今日推俾大家嘅5棟，就各個方面我考察過都覺得係做得比較好嘅，而且非常有性價比啊！總價唔使100萬，大概喺95萬左右，你可以買到現樓嘅單位，帶埋精裝修而且又唔使買家私買電器，直接拎個包就係去住得嘅。咁對於香港澳門嘅一啲街坊過到嚟，你哋買樓就係唔想煩嘅，想要現成嘅，咁就啱啱好有呢啲貨。而家咧就帶大家上去睇一睇。OK， 而家上到5棟呢度嘅5樓帶大家睇下實體單位究竟做到如何。咁5棟呢邊咧就係2部 lift， 係配置咗4房嘅單位嘅。咁喺呢邊咧有個獨門獨戶嘅位置，就係最大面積段120平嘅，做到4間房。不過而家主要嘅折扣力度比較大，打完折之後性價比高嘅單位咧，多數就係分配喺呢邊嘅。大家見到有個消防門啦，咁推開呢道門咧，呢入邊咧就會有3房嘅單位，咁分別係我哋嘅01、02號房以及04號房嘅。而家最受嘅面積段咧，最細就係呢一間就86平方嘅，咁總價折完咧大概係94萬，你就可以買到。咁成層我覺得戶型間隔啦，同埋性價比最高嘅係呢個01號房，一個東南朝向嘅傳統樹廳戶型。咁佢而家咧就折完落嚟係97萬左右嘅呢個總價，面積咧係88平嘅。咁過到嚟04號房咧就係中間面積段104平方嘅，就稍微比較大啲啦。咁呢啲總價就都要去到100萬以上。5樓嘅呢個樓層咧，我覺得買翻靠呢邊夢樂園嘅係非常舒服嘅。先睇下我認為最好嘅01號房嚇，咁呢度入門口咧係自帶有個收納位嘅，你可以做成排嘅櫃嚇，就算做到呢邊咧都係冇問題嘅。咁佢係傳統嘅一個樹廳，而且參客等寬嘅東南嘅朝向嚇，入到嚟大家見到個取光咧係非常光猛嘅。我哋而家啱好係下晝2點半嘅呢個鐘數所以係非常通透嘅感覺。咁現時大家見到嘅呢啲裝修咧，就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因為佢係實體單位嚟嘅，你見得到嘅就係你買到嘅嘢，唔會有偏差。OK， 咁佢嘅呢個參客廳嘅開間大概咧目測喺3.2米左右因為實用率就講真唔係澳豐天宇佢嘅優勢，佢呢度嘅優勢主要都係做品質嘅。呢邊咧係廚房 L 型嘅造腿啦，有個可以擺部細部嘅一個冰箱嘅預留位。咁出到嚟仲會有個生活陽台嘅，俾你擺翻洗衣機平時晾衫喺呢度，大家見到係一個西南嘅朝向，所以而家下晝係比較光猛嘅，即係有日光照入嚟嘅，所以啲衫晾喺呢度咧都可以曬下太陽比較好啲。咁而且5樓呢一個高度咧，第一個咧就係佢呢個東南朝向朝向嚟講咧係非常好嘅一個朝向。第二個咧就佢望向呢個內園咧，景觀係比較舒適嘅，大家可以企出嚟。而家5樓嘅高度啱好係可以睇到我哋園林嘅一個中央水池景，而且朝呢度係比較安靜嘅。之前好多人詬病話博愛7路呢度，特別係澳豐天宇啦，佢靠近博愛路呢一排嘅樓咧，入到去噪音係比較高嘅。咁確實如果你係買翻前面高樓層嚟講咧，肯定噪音係比較大，因為我哋親身上去過。咁而家我企喺5樓呢度咧，大家見到嗰條路旁邊係種咗好多樹嘅，所以啲噪音咧係會俾我哋啲樹遮晒嗰
佢唔會直接傳到我哋呢邊。跟住而家呢套單位咧就講緊係97萬啦，97萬佢係所見即所得嘅，有埋裝修，而且係帶埋全屋嘅家私電器，有23件套嘅，現時發展商嘅活動。整體佢就係3間房一個洗手間嘅。咁3房嚟講咧，有1間房咧就比較細啲，就係呢間房。如果你夾硬做床嘅話咧，就只能做個榻榻米，但係我建議就係做書房會比較好啲。呢邊入到嚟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嘅空間咧都算係比較好用嚇，因為你畢竟咧就係80幾平方咁嘅一個叫做基礎嘅入門級戶型。但係佢嘅呢個戶型佢係唔會出錯嘅，一比較經典嘅傳統戶型。咁睇下呢一套02咧，就係一個西南朝向嘅。佢呢一套主要嘅缺點咧，就係一個廚房嘅位置。但係佢嘅售價會比我哋頭先嗰套咧，大概係平4萬蚊左右嘅。同一個樓層嚟講有4萬嘅價差。但係佢個廚房你睇下，我就一個人企喺度，基本上咧2個人係冇辦法操作㗎啦。除非咧就係你將呢個生活陽台呢個位咧就推出去，咁都可以嘅即係你出邊做埋風窗，將呢個陽台推出嚟，咁就 OK 啦。個陽台可以嗰個廚房就可以用到。咁佢呢度都係3房3房就排佈喺呢邊公廁啦，簡單睇一睇嚇。3個房都係有一間房係比較細啲嘅喺呢邊。其實呢一套咧西南嘅朝向，而家我哋2點鐘入到嚟，確實係光猛好多嘅。加上咧佢旁邊嗰塊地而家係未開發啦，所以大家睇出去咧就鬱鬱葱葱嘅，都係一排樹木嚇。但係呢邊咧係政府嘅一個儲備用地。雖然話咧就唔一定起樓嘅，但係都可能會起一啲政府嘅一啲辦事嘅機關單位喺呢一度所以未來有個唔確定性啦。買翻01嗰邊咧，頭先嗰間咧就唔會有呢個封面嘅影響。咁如果你覺得一個洗手間唔夠咧，就可以睇下04呢一套，佢就大啲㗎啦。呢邊咧去到104平方嘅，咁其實戶型間隔就係同我哋頭先嗰個01咧係一樣嘅，就係一個加大版 Plus 版，包括朝向都係一樣嘅嚇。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啦。咁你買咗發展商送埋家私電器，直情咧就係拎包入住㗎啦，直接拎包入住現樓而且有咁高嘅小區品質，我個人覺得係值得推薦俾大家嘅。不過有一點要同大家講就係你買翻呢一邊咧，就一定要配架車，因為周圍嘅配套咧可能都係需要你揸車去到嘅。發展商其實喺好多方面咧都係比較膽本嘅，好似我哋見到嘅所有嘅風窗包括呢個推拉門啦，包括我哋房間嘅窗戶嗰啲玻璃，全部都係雙層嘅隔音玻璃，所以就算你唔到呢度咧，你去到高樓層，你都係唔會覺得嘈嘅。公廁，咁呢邊咧就3間房都可以擺到床，擺到櫃嘅。唔似頭先佢會有一間細啲嘅房間咧，可能只能做興趣房去用，而且係帶有套廁嘅一個主人房。咁呢一套咧完之後嘅價錢都係喺110萬打上啦。整體我哋呢一度而家搭價完單價都係喺11000幾呢個區間嘅，所以佢主要對比嘅對象咧就係隔離嘅博愛里啦，以及冇對面嘅永怡聚豪園。咁聚豪園咧而家係賣緊最平嘅價錢，但係咧佢多數都係毛坯會平啲而且佢嘅面積段咧喐下都係去到120平方左右嘅，你買唔到咁樣80幾平嘅入門級戶型。加上咧聚豪園即係整體睇起身，佢嘅內園咧設計上都係比較教式少少嘅。傲風天譽佢嘅品質會相對高啲，而且整個設計睇起身都會比較新穎啲。咁另外一個就係博愛里博愛里嗰邊捷園大概都要去到12000幾嘅，
同呢度嘅價差會有1000幾一平啊！大家小區嘅品質差唔多，地段都係一樣嘅，咁就睇下戶型，你究竟係比較中意邊一度嘅戶型啊？咁總言之咧，我覺得你攞住100萬左右可以買到博愛7路拎包入住嘅一個現樓小區啊，品質大家見得到啦，都係比較高品質嘅一個小區，係非常有性價比嘅。我相信呢一啲單位咧都好快會消化完，所以如果有意向嘅大家有關注開博愛7路嘅樓盤嘅話，嗱嗱聲約下光仔早啲過嚟睇樓，因為咧可能就俾人哋買咗啦。好，咁我哋下期繼續去睇樓啦，拜拜。